呢個辣莧菜頭攞嚟做咩呢？依家呢啲嘢好少人知㗎啦，冇咩人識㗎，知唔知？好嘢嚟㗎，去濕利尿，煲翻個去濕利尿嘅莧菜頭煲燒排骨。佢買翻嚟可以擺幾耐啊？擺唔得好耐㗎，除非你買翻嚟種翻落去個花盆度，咁佢又可以生㗎喎，因為佢本身佢啲根呢個植物呢，佢係好惡劣嘅環境，係野草嚟嘅，所以呢，佢好惡劣嘅環境佢都生長得到嘅。你買翻嚟咁，你如果你樓頂啊或者陽台有花盆呢，咁你種翻落去呢，佢都種得生嘅。啲橙裡面煲腍咗，裡面係軟㗎，咁你裡面好似條蔗咁，你裡面你可以嚼翻佢，好甘㗎。你南方先有。係啊，長江以南，北方生唔到。好啦，煲湯就最簡單啦，該飛水嘅飛水，該切塊嘅切塊，辣莧菜頭，然之後呢，新鮮飛咗水嘅筒骨一條，食剩嘅雞腳幾隻。咁我為咗增加嗰個湯嗰個濃郁味道呢，咁我就放幾嚿呢啲市場嘅燒排骨落去，薑片、蜜棗、無花果、紅蘿蔔，咁呢個湯就又清甜又濃郁。哇！呢個係微壓煲，咩牌子嘅微壓煲都得啊？咁直接就撳燉肉又得，煲湯又得，40分鐘。咁微壓煲煲嘢呢，我就係煲完出嚟唔即刻飲嘅。咁因為味道呢，佢要釋放出嚟咧，係需要降溫嗰個過程先會釋放出嚟。所以通常微壓煲煲好之後，我係1個鐘頭先飲嘅。咁微壓煲煲好之後，我就會揭蓋放鹽撈佢，跟住冚翻蓋再焗1個鐘頭添。咁相當於出嚟到個味道咧，就好似阿媽以前煲個老火湯咁嘅味道㗎啦。即係沙煲咁樣。係啦，咁佢就唔使話喺個火上面煲咁耐，飄零咁高咯，因為佢焗佢出味啊嘛。咁健康好多咯。辣莧菜頭煲脊骨。